勝利，好嘢啊！我哋一定會贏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細佬啊！你做咩突然停低啊？你唔係好想贏嘅咩？我想，但係我唔想，但係，我一定要翻去救翻我細佬啊！我都要去啊！話晒我作為副警長，兼係你今次比賽嘅隊友。細佬唔使擔心啊，我嚟救你。哥哥，你差唔多就可以過到終點噶啦，你繼續贏埋個比賽佢啦，唔使理我噶。其實咧，我想嚟救我咯，麻煩你啊！救命啊！我係唔會抌低你噶，小黑，你係我嘅寶貝細佬啊！你捉實啊！大家千祈唔好驚，我作為副警長，我會諗到辦法救你哋嘅，應該會。有錢米啦！咁咯，叻哥哥，我真係好開心，我有你啊！我有你呢個細佬，我仲開心啊，寶貝細佬。睇嚟我哋以後都咩時候啊？支持住啊，老友，我嚟緊啊！拉啊！係咪啊？我都有辦法救你哋㗎啦！